今日喺都會山莊整個醃雞嚟食，鮮雞、拆骨、起片，啲雞骨呢就放嚟煲湯，啲雞肉呢就桑拿嚟食。醃雞，今日整隻拆骨雞啊！放啲雞骨嚟煲湯先。嗱，一隻鮮雞呢，起咗肉就係咁多噶啦，有一半都係雞骨。咁啊，先放啲雞骨落去煲湯，水滾呢就桑拿食雞肉，起片雞肉。啲雞肉呢滾2分鐘就食得噶啦。冚蓋煲湯，水滾啊！水滾呢就桑拿食啲拆骨雞。嗱，呢個拆骨雞呢有好多部位㗎，有胸肉，有背脊肉。又有髀肉，一次過試晒佢。嗱，啲髀肉啊，好結實嘅髀肉，呢啲胸肉，穩晒有肥膏嘅。炭爐咧，因為個火力唔係好勁嘅，咁起碼要浸2分鐘啦。浸雞有個好處，但係咧啲雞肉唔會老，又有雞味，啖湯水仲靚啊！呢個拆骨雞呢真係好麻煩，因為我呢就冇乜經驗啦，冇乜技術可能啦，都要95分鐘。真係如果係想食呢啲拆骨醃雞嘅話呢，真係要預訂。你唔提到預訂嘅話呢，有排等啊！再加上呢個炭爐呢，起碼都要燒成大半個鐘先水滾。好，試下炸雞皮先。哇！嗱，啲老新雞嚟嘅。好香啊！有啲雞皮呢，有啲皮膏，所以食落特別有雞味嘅。好，呢個呢就係雞髀肉，啲雞髀肉呢特別結實嘅。哇，好強！你平時就咁樣食個雞髀肉呢，會好韌嘅，但係呢拆咗骨之後呢，桑拿滾2滾。就食得又唔韌，又有口感，又食嚿皮先。脂肪幾高啊！其實食得肥膏嘅話呢，食啲雞皮啊，好正，好有雞味。由於時間關係，等唔落，一次過滾熟嘅食。啲鮮雞起咗片之後呢，老人細蚊仔冇牙都食得啊！俾成隻鮮雞落去煲呢個湯，飲個湯先，就俾幾塊薑㗎咋嚇。咁可以俾無花果，又可以俾5指芒蠔嘅。哇，好濃嘅雞味啊！哇，好正好正好正！所以瓦煲煲出嚟啲湯咧特別好食嘅，唯一嘅缺點就係慢，要等得先食呢個瓦煲浸雞。